嘅粉絲各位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凌晨空間之天師師傅。溫大哥，喂嗱，天師師傅，今日我上到嚟咧，其實我哋每一次都冇夾㗎。冇。我見到你呢個左手邊就做一個呢個咩法事啊？七星解白蘭。七星解白。嗱，我將你視頻就放喺呢度啊，大家睇一睇究竟佢嗰個壇咧擺咗啲乜嘢。嗱，好啦，我而家訪問你啦。嗱，片就喺度啦，大家睇睇啦。咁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七盞燈係代表咩意思啊？七星咯，北斗七星咯。咁點解又有啲米啊，又有啲符啊，又有啲？你見到啲米嚟講係連係住呢七粒星。呢個上邊有嘅。係咯，你連係住呢個7粒星㗎嘛。啊。咁跟住然之後咧，就有一條呢一個解白蘭嘅符喺度，好大嘅呢條符，寫到好大嘅，即係我哋做法事而用㗎嘛。因為善信嚟講咧，好多時候佢哋可能喺人生嘅生活裏邊咧遇到好多困難啊。咁啊，包括有病災啦。咁啊，包括喺財務啦。或者嚟講同子女啊、同事或者事業，尤其事業添啦。咁啊，遇到好多嘅阻礙。咁我哋就會有個喺我哋道教一個儀式咧，其實叫解白蘭。有啲解白蘭。係啦，有啲咧就讀到百解嘅，咁百解嗰個咧就以為覺得原來就係百解。其實就唔係百解咁簡單。百解係喺衣紙鋪買份嘢翻嚟燒嗰啲叫百解啊。咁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儀式啦，同埋要誦經啦咁樣。嗱，有時誦經嚟講咧，都係一啲祈福文啦，同埋有一個咧，我哋有一個叫做消災解厄疏文啊。消災解厄疏文。嗱，咪先？我將條片咧，阿師傅咧誦經嗰條片放喺度啊，大家睇睇啦。我就唔出音樂啦。因為唔方便啊，嗰啲經文就，不過你睇睇呢條視頻，咁跟住點啊？咁啊，消災解厄疏文嚟講咧，我哋就當然歡迎善信上嚟呢一度親自去解啦。咁啊，即係可能話，即係個解字係點解咧？即係解決咗佢，同埋解開咗佢咁樣。咁啊，當然有啲善信咧，即係做完咗之後嚟講咧，係真係有啲嘢改善咗。咩先？即係不知不覺咁改善咗嘅。解白蘭，白蘭其實意思就係話，唔同種類嘅困難可以咁都有辦法，有透過呢個祈福啊，透過經文啊、儀式啊，而幫佢不知不覺間去解決咗。冇錯。好啦，我問你問題：如果我好多小人，可唔可以做解白蘭？可以。好，如果我有一啲官非，可唔可以做解白蘭？都可以。如果我有一啲不解嘅疾病，睇中醫唔得，西醫唔得，做解白蘭得唔得？都可以。咁有咩唔得啊，大佬？不過嚟講咧，唔係話乜都得。我只不過嚟講咧，做一個儀式祈福儀式咧，大家要記住咧，其實祈福咧可以用正能量嚟講啊。即係我哋祈福嘅時候啊，念嘅疏文啦，我哋嘅符啦嗰啲咁樣，其實都係屬於一啲正能量同埋或者係講同上面溝通嘅一啲信息嚟嘅。咁樣大家會明白到啦。咁就係話佢又做咗呢個儀式之後嚟講咧，係將一啲唔好嘅嘢逐漸可能咧就會消離啦、化解啦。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啦，千祈唔好以為喂我祈咗福，我點咗財神燈我就會中六合彩，唔好咁樣去諗。咁啊，但因為點解流傳咗落嚟咁耐咧？道教嘅儀式嚟講咧，咁佢一定係有佢原因嘅。就係話同埋咧，佢做咗之後嚟講，究竟係有咩效果咧？咁先話得俾人聽噶嘛。係嘛？嗱。好多唔同嘅道堂或者派別咧，佢哋都有唔同嘅方式去做嘅。咁我哋自己本身咧，即係呢啲師傅教落㗎啦。咁我哋嚟講咧，如果更加大型嘅時候嚟講，係曾經點過49個蠟燭喺度嘅。點解你唔係7星陣咩？點咁多蠟燭？咁啊，梗係啦。咁嗰啲嚟講係當然啦，係譬如好似各位粉絲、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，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，我喺 YouTube 有一個新頻道叫做祖哥合爆。身邊呢位靚女係邊個啊？大家好，我係 Renee 啊，咁我從事咗市場推廣咧已經好多年啦，咁我已經見盡咗人生百態，咁所以咧好想喺祖哥呢個頻道裏面咧，但係聽佢講咧，我哋對一啲時事啊、政治啊、民生啊一啲唔公平嘅嘢咧，我哋都攞出嚟鬧嘅。哇，very good！咁點解要有你喺度啊？點解有我咧？我就係負責一啲事實啊、一啲數據上面嘅分析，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撳住祖哥唔好太激動。係啦，我驚住我鬧人時候咧。除咗粗口之外咧，我驚住我冚個頭埋牆啊！嗱，記住啦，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，我嘅 YouTube 新頻道祖哥合爆即將上線，希望大家咧支持我呢個新頻道啊！仲有支持我身邊呢位靚女 Renee，多多支持，4月1號見。4月1號見。
大型企業嘅老闆，咁佢有梗係有啲嘢，咁希望你做個更加大嘅儀式。咁嗰度咧，嗰個就好虛冚㗎啦。如果做嗰啲就嚟講，做到49盞就。即係你會因應翻。因應係啦。雖然係7星陣都好。係啦。但係都會因應翻嗰個人佢個要求，譬如佢個難係俗啲講啊，瀕臨死亡㗎啦。咁但係佢要求你做，你都會因應翻佢嗰樣嘅困難度去增加你嗰個祈福嗰啲法器啊、法事啊、燈啊嗰樣嘢嘅。冇錯，有少少有多增加咗咯，即係有多嘢，好多嘢係增加咗嘅。咁啊睇上嚟嚟講咧，咁你覺得哇個陣好勁啊，即係好似咁樣咁睇啦。咁但係嚟講咧就係話，因應有時嚟講咧就係話。你係想解決啲咩問題咧？就報乜嘢陣咁樣去。即係呢個基本嘅叫7星陣。呢個基本啦，即係呢個基本嘅7星陣咁。因為事主喺生活上面嚟講咧，佢就遇到啲同事之間誒，通常都係啦，有啲唔係咁愉快啊，好似我咁啊，專係俾人督背脊啊。同時間嚟講咧，可能佢做嘅即係佢做嘅項目嚟講咧，又唔係好順啦。咁啊遇到外邊咁樣。咁啊做一個儀式，咁啊希望祈求咧就順利啲咁樣。順利過度。其實咧佢哋因為點解嗱我哋仲有一個百解符喺度嘅。係。因為百解符嘅講頭先咧，我哋即係影咗就係話，我就會重新咧就用氣符啊，即係我哋叫做氣符。咁啊重新咧就同佢寫過之後嚟講咧，就然之後加強個法力。加強俾翻佢。咁啊俾翻佢咧就擺喺個枕頭底瞓啦，可以咁樣有啲啊。可以咧擺袋裏邊都好嘅，都可以起碼叫保平安啦。各樣嘢咧慢慢咧就會漸會漸入佳境。呢個解百難都幾好啊！乜嘢都可以搞，即係會有改善啦。唔好講話一定搞得到啊。可以咁講係咯，唔好話一定改得到先啦。咁但係即係我哋累積嘅經驗，即係話俾我哋知咧，係有轉機啊！即係好多嘢都會做咗之後都有轉機嘅。咁譬如好似我舊年就幫一個任職上市公司嘅會計部主管啦，咁啊好唔好彩咁樣啊，即係公司萎縮咁啊走咗出嚟咁樣，咁啊跟住佢問我有咩方法可以做，咁我就話同佢講，我話試下做下解個百難咯咁樣，咁因為佢係高薪厚職嘅，佢想揾翻咁嘅工咧就唔易啊，真係依家，真係唔容易啊，真係你講咯，佢動輒都過百萬年薪㗎，佢已經都係嘛，咁啊香港嘅大學畢業嘅，咁。我同佢講我話嗱做咗咧，我又同佢計一計紫微啦，有啲嘢配合一下啦。我話你應該嚟講，舊年應該都未必得。咁啊，但係年尾嘅時候我就同佢做咗呢個啦，咁樣點知道就真係咁巧咧？就喺農曆正月咧初5佢就翻工啦。佢話俾我知揾到一份工作係同佢以前咧係大概差唔多嘅。哇！咁都幾好喎。都幾好，我聽起好開心㗎，真係好開心㗎。因為佢能夠揾翻咁嘅工，同埋有咁嘅收入嚟講咧，咁啊真係好啊嘛，係咪先？有咩好你知唔知啊？唔知啊。跟住佢喺度又同我點咗盞燈啊嘛。唔係真係相得益彰，呢樣嘢真係相得益彰嘅真係。喂，所以我想問啦，嗱，你做咗呢啲法事都唔少啦，咁就有呢個嗱，頭先你舉咗個例子啦，有冇一啲比較極端少少嘅例子咧？點樣極端咧？即係做啲法事，譬如話已經失敗嘅都有，同大家講真係有嘅。嗱，好似咧就有位師傅啦，佢曾經我有一次幫人哋做一個，其實個疾病真係好嚴重，去到好嚴重。我就姑且嚟講咧，就同佢家人話，我就試下啦咁樣。點知嚟講係做咗之後咧，嗰幾個月嘅時間，佢真係改善咗喎。咁點失敗都冇失敗。咁啲屋企人咧就其實都好嚴重㗎啦。咁佢屋企人嚟講咧就話都 OK 啦咁樣，但係幾個月之後嚟講就開始惡化。哦，咁樣。咁佢哋要求我哋再同佢做多次喎，咁我話呢個嚟講咧，我就同佢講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農曆新年都未過完啊，依家正月啦，生死有命，有啲嘢嚟講咧，我自己都唔開心嘅嗰件事。但係有個師傅咧，佢同我講，科儀嘅嘢，阿師傅你盡咗力就得啦，唔好計較咁多。有時有啲嘢係有啲嘢嚟講就冇辦法，即係解到就有啲嘢冇辦法解到。有啲係啦，有啲冇辦法解到，有啲真係解到。我覺得咁啦。比較一啲唔係去到極端到真係生死攸關嗰啲啦，係嘛？咁嗰啲就即係已經定咗數嘅嘢，可能就未必解得到嘅。嗱，我成日都話啦，術數或者祈福都好啦，係好多巧妙嘅安排同埋巧合，咁樣咁啊形成到嚟講咧就啱啱好㗎啦。舉個例，即係好似即係我自己講啊，即係做呢啲解百難咁，成日都話。
行運人揾到行運師傅啊嘛，你唔行運揾到行運師傅，好似揾到呢個行運人，咁你哋都行運噶嘛，真係會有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啱啱錄咗一輯話講借運咁解啫嘛，嚇，即係話如果你上到嚟我哋道堂嗰度，咁你有啲咩困難，有啲乜嘢啊？如果同我哋做咗個儀式之後咧，係逐漸即係改善啊，或者會轉好啊咁樣。咁其中有一個咧就係舊年咧又係做解八難啦咁。咁其實同個老公咧就搞離婚嘅。係。咁咧就，但係嚟講咧一路都牽住甩唔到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佢就同佢老婆唔係，佢就同佢個前夫咧就擔保咗，就借咗百幾萬。哇！咁個前夫咧又無力償還喎，咁又唔知點樣搞喎咁。咁咧就，但係事有湊巧，亦都真係好奇怪，有啲嘢大家都唔知。咁咧我就同佢一路同佢做咗啲解八難啦，跟住都有其他嘢嘅咁樣，一路 keep 住咗。點知佢突然間同我講一句説話，佢話：阿師傅唔知點解咧，我阿姨咧突然之間都70幾歲人啦，因為發現咗咧第4期癌症。咁跟住佢阿姨同佢講。你依家住緊嗰間樓，我不如送咗俾你啦咁。嚇！我同佢咁講喎。唔係啩？係同佢咁講。咁奇怪？係啊。咁佢話咁佢阿姨啊對佢真係好好喎。哦。咁樣佢話不嬲嚟講同阿姨租嘅啫嘛。哦。咁點知佢阿姨就話不如咁啦，我就送俾咗你啦咁樣啊咁樣。咁跟住又好奇怪喎咁啊佢老公前夫知道佢咁。梗係同佢爭家產啦，梗係搞到唔離住，即係話我共同擁有啊嘛，呢樣嘢可以咁，即係又分居咗好耐嘅都，都咁樣喺度搞。點知道嚟講咧，就有啲嘢真係咧係巧合中嘅巧合咧。咁我都同佢睇個盤，我話你阿姨都喺舊年年尾都差唔多啦，我話都冇辦法老人家。咁點知道嚟講咧，佢阿姨走咗之後嚟講咧，跟住有一個嘢重大發現喎。原來佢阿姨另外有間樓喺西環，又俾埋佢啊！望海嘅，即係屬於佢，屬於佢，俾埋佢。因為佢冇親戚，就俾埋係啦。咁都有啊！咁即係完全佢唔知道嘅。咁忽然之間嚟講咧，係領咗差唔多2000萬嘅遺產翻嚟。個事咁佢哋覺得好奇怪啦。咁我又唔覺得奇怪嘅，呢啲係真係巧合咯。咁同埋佢真係佢。對佢阿姨咧，生前嘅阿姨啊，佢真係對佢好似阿媽咁樣，即係對佢照顧啦。即係又可能又咁啱，又得咁巧，真係佢又做完解八難之後就發生呢啲事。佢完全唔知佢阿姨原來有2個物業嘅喎。咁佢冇諗住俾你㗎開頭啊。咁啊跟住嚟講咧就係話，佢老公咧就好得意喎，突然之間簽咗張協議書喎，肯同佢離婚。離婚之餘唔會即係同佢分佢個分遺產。咁樣都有遺產喎，咁奇怪㗎。係咯，咁啊真係好奇怪喎，難得佢個。不過當然啦，咁佢又要幫佢老公還債，咁佢依家都還得到。係咪你都要還㗎啦？你孭咗條數㗎啦。咁所以咧有啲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即係呢個客戶咧，佢都話好巧，好多嘢都係好巧嘅。冇錯。咁樣而造成。嗱呢個古仔係非常之好啦嚇，亦都好真實啦。我想問有個問題啦，譬如咁啊，解八難啦，係嘛？即係話如果我冇難，我普普通通嘅啫，我又唔係話衰，亦都唔係話好。咁我做唔做得呢啲法事啊？其實都得嘅。咁我哋因為咧點解咧？喺道教有拜斗啦，同埋呢個做休科啦咁樣。斗科嚟講係祈福噶嘛。咁呢個嚟講係算做一種祈福嘅作用嘅。哦，點樣祈福啊？祈福意咩意思啊？我哋就係用唔同嘅經文咯。哦，用唔同嘅經文，譬如話同你保平安嚟講包括好多經嘅喎，可以誦噶嘛。咁你譬如好似嚟講，我哋誦八大神咒都係㗎。哦。咁我哋八大神咒嚟講咧，都係一種祈福嘅其中一樣嘢，又可以我哋開光都得㗎喎。咁譬如好似你話你篤信觀音嘅，咁你祈求嚟講屋企人嚟講合家平安啊咁。咁我哋咪嚟講誦呢一個心經咯，誦真經誦心咒咯，會咁樣啦。即係換句話講，唔係譬如我想做，就唔一定係做我本身嘅。唔一定嘅。我想做我個屋企人，或者我呢個我嘅家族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我冇嘢求嘅，只不過就係想佢哋樣樣都順利，唔會有啲古靈精怪嘢，唔會咁生活咁多困苦，咁都得㗎。得，其中一樣嘢嚟講咧，就係話譬如好似有啲屋企人啦，咁佢哋喺農曆新年或者一整年都會有㗎啦。
咁佢哋希望嚟講咧，合家平安咧，就叫我哋做一個少少嘅法事，就跟住喺度誦經或者誦咒啦。咁我哋誦得比較最多嚟講咧，就係觀音咒啦，密咒啊，即係話嗡大利度大利度利所，嗡大利度大利度利所嚇，即係呢個誦密咒啊。唔知咩？即係誦密咒嚟講咧，就係話祈求佢哋屋企嚟講啫，合家嚟講咧，順順利利啦，咁啊工作愉快啦嗰啲，即係嗰啲一個少少嘅儀式都可以用呢個解百難嚟做嘅，基本上嚟講。因為我未聽過，即係其實上到嚟咧，我見到師傅就坐喺度個壇前就點晒燈，咁我先至問師傅。因為解百難啦，其實就聽得多啦，即係好多人就去呢個衣紙鋪買一度嗰個百解咯，嗰個百解。我以為解百難就係等於百解，原來唔同嘅。係一個儀式喺度嘅，咁裏邊嚟講咧，我哋首先咧都要啟師科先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因應咗佢自己本身係有啲咩事先啦。咁然之後嚟誦經咯。其實嚟講，我哋用嘅經都幾多下㗎。譬如話你有用心經啦。咁譬如你話你啱啱嚟講，可能嗰個人遇到一啲陰邪嘅嘢啦，都得嘅。咁我哋可能咧就同佢誦呢一個地藏經啦。咁係咯，因應咗佢自己想嗰件事係點樣解決嗰啲咁。即係唔緊要嘅，總之你有咩問題就問咗之後，咁就會答翻你。然之後得唔得？係嘛？可唔可以咁講？冇錯。咁你哋如果邊位想揾阿天師師傅做呢個解百難嘅，就留言揾小助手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㗎，不過聽咗天師師傅講咧，原來呢個解百難咧，其實好多嘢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可以㗎，可以㗎。咁你亦都分享咗啲古仔啦。我哋比較做得多嗰個比例咧，就係話一家人咯，個人都有嘅。一家人咧，佢哋其實最主要嚟講咧，就係每一年咧，佢哋都係祈求呢個平安啊、健康啊，即係好似我哋認識喺香港有好多好大嘅一啲道觀啊、道堂啊，即係比較大啲嗰啲咧，咁啊有啲鄉紳啦咁講啦，佢哋每一年都會請佢哋咧，即係請我哋啲師兄啊嗰啲咧，其實可能有3個啊、4個或者甚至5個咁樣咧，就同佢哋嚟講啊做一個斗，咁啊做一個斗嚟講咧，亦都係用祈福嘅。不過我哋呢一個嚟講就比較細型啲，同埋佢個人都可以做。佢嗰啲嚟講咧，一般好似舊年嚟講就水月宮都做咗一個法會啦，一個拜斗嘅法會啦。咁嗰個拜斗嘅法會嚟講咧，就即係好多啲新界嗰邊咧有啲宗族嗰啲人啦，咁佢哋咧就每一年嚟講咧，佢哋真係問下，喂，我哋今日做拜斗揾咗邊個師傅咁樣，就喺邊度做㗎啦？咁你哋就報名參加啦。拜斗又另外一樣嘢嚟喎。可以咁講啦，咁係其中係祈福嘅其中一個比較大型嘅儀式。咁你揾一集講拜斗咪得咯？因為呢個嚟講咧，咁你知唔知佢哋淨係收法金係幾犀利啊？唔知喎，係嘛？我都唔知啊。唉，唔好理人哋。我揾一集你講拜斗啦，不如呢集我哋講呢個解百難啊嘛。係啦，冇錯。好嘛，嗱咁頭先就有 show 咗個壇俾大家睇啦，亦都 show 咗咧喺呢度啦。頭先就阿師傅誦經啦，各樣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就留言揾小助手啦，係嘛？或者你想了解下都唔緊要嘅。咁啊，至於有啲咩可以幫你解決到嘅咧，你就話俾小助手聽，然之後由小助手再話翻俾阿天師師傅聽，好嘛？咁啊，呢集差唔多啦。簡簡單單、快快脆脆啊！係啦，介紹下啫。介紹下啦，因為畢竟天師師傅呢個道壇裏邊咧，真係有好多嘅法事幫人哋做嘅，大家都知道啦，好多粉絲而家都熟晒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能夠發掘到更加多呢啲咁嘅民間習俗俾大家咧，即係我都講過咧，有一集都係盡量可以推廣多啲啦。係咯，俾大家知多啲咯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唔好話有一日終於都，譬如連7月14都失傳埋嘅時候，真係死火啦！我覺得真。呢個比較少啲啊。少啊！你而家都唔準燒衣啦，大佬啊！有啲地方依家唔準燒衣啊。直情唔準燒衣啊！所以你以前家戶戶喺個街嗰度都燒衣啊，7月14，而家燒咩啫？乜都冇啊！而家。點咁咪啊？分分鐘去到我哋下一代之後，你仲拜乜鬼啊？唔拜啦，咁啊大鑊！依家有啲新嘅個灰龕都唔俾燒啦。唉，真係煩死啊！唉，唔好講呢啲。係。好啦，咁呢集就到呢度啦。嗱，記住我哋呢個係叫做靈神空間之天師師傅啊！大家記住點讚啊，點訂閱啊，嚇唔好睇完之後唔訂閱啦！記住啊！好，呢集到呢度，同粉絲講拜拜。拜拜。